大家好啊，我係 Ish，佢係 Gareth。我哋今日咧同大家一齊去攞新屋嘅鎖匙，我哋出發啦！喺你架車度嘅卡咯，你有線啊嘛？係，我哋而家去攞鎖匙啊！一係就攞翻個，唔使你車有線噶嘛，你揸咪得咯。係啊，咁擺你車卡落去跟住。聽日翻工，我哋順便車埋啲嘢入去。到時一陣間見，拜拜。轉頭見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嘅 Site Supervisor Justin 咧就同我哋 go through 咗間屋嘅 maintenance 啊，各樣嘢咁樣啦。我哋行咗下邊嗰層先，下邊呢度嗰啲 step 咧係遲啲要自己再裝。咁呢度入到嚟就係個玄關位啦，先咧就上2樓，呢度就1樓啦。跟住樓梯底呢度有個窿，第時可以做鞋櫃，我諗。跟住又整咗電插，我哋裝咗好多電插，希望冇 miss 到啲咩位係冇電插又要用。我跟住佢就行過嚟，呢度左邊就係車房嘅入口啦。咁我啱啱咧就插咗個 modem 落去。咁我哋睇到呢度右邊咧有個位，呢個位咧都裝咗個電插㗎。然之後個窗啦，呢個窗就唔開得嘅，咁啊安全啲，因為呢個喺機前面嘅。呢度就係我哋嘅樓下嘅 powder room， 但我哋 powder room 係有 shower 嘅，咁就可以洗嘢同洗舊。咁我哋啲 vanity cupboard 咧，全部都做咗 floating 嘅，咁樣咧就冇腳喺下邊嘅，咁清潔嘅時候就可以方便啲咯，同埋好睇啲啊冇腳。咁然之後咧，上面就普通鏡，呢個 background 嘅磚咧，我哋揀咗靚身白色嘅，咁就希望空間感可以好少少。係啦，咁跟住呢個就係全部都係金色嘅 hardware 啦，然之後就係廁所，跟住就係個 shower 入邊咧做咗個 niche， 下邊就去水啦。shower 呢個 niche 都幾大，都可以裝好多嘢，咁就唔使擺晒啲嘢喺地下彎身，又或者係就整一個衣服架咁樣咯。咁我哋全屋嘅磚咧都係用同一隻呢一個係咪 stone 2.0啊？呢個石叫做唔記得呢隻色係咩啦，但係我覺得幾好，少少 creamy 咁樣。然之後咧有少少後悔冇做到櫃桶，好似櫃桶好用啲，但係鐵門就好睇啲咯，幾靚。呢個石咧係 Gary 好中意嗰個石，叫做 white swill。其實佢唔係白色，佢係 cream 色，但係有啲白色嘅 swill 喺度。成個加埋落去咧，我嗰種感覺我幾滿意呢個廁所。就係咁啦，同埋見唔見到佢有個電掣啊？你屙屎嗰陣咧就可以叉電咯。其實唔係，其實係如果第時想換暖電線、電廁所嘅話咧，就可以咁樣做。但係應該係用雨水沖廁嘅，所以要洗 pat pat 要搞一搞嗰啲 plumbing，我就唔知係點搞啦。anyway，而家唔諗住整住，呢個純粹係裝咗先啫，因為呢個裝嗰陣時咧唔知80蚊加一個，咁裝咗先算啦。冇用咪由佢冇用咯，係啦。好，就係呢個。我想講咩啊？頭先喺廁所度出嚟，跟住頭先有個電話，所以停咗停。跟住之後呢個就係個 living room 啦，咁影出嚟細啲嘅。我因為好 wide angle，跟住覺得好似好長咁，其實係都闊嘅，都 OK 嘅，係咯。anyway， 咁樣呢個就係個 living room 啦，即係基本上我哋嘅 multi-function room、game room 咁樣啦。咁我哋就喺度影翻少少嘅啦，就係咁咯。頭先就喺呢度行過嚟，咁呢個位咧就應該會做一塊全新嘅，唔係應該會做，係賣咗噶啦。塊全新嘅就喺度咁樣啦。咁呢度因為咁跟住出門口噶啦嘛，咁可以照咗鏡先出門口。同埋呢個位小窄嘅其實，咁所以有塊鏡咧應該感覺就會闊落少少咁樣咯。咁就咁樣拍喺呢度，係啦。全屋最窄就係呢一個位係有啲窄。搬嘢有啲窄咯，你人行都 OK 嘅，你唔好擺嘢喺附近就 OK。好，咁我哋翻轉頭，係啦呢度，咁樣咧，呢邊係電視牆，本來諗住做 projector， 但係 Gary 話用翻舊嗰個電視又唔使買 projector， 咁又唔使整布啊成，咁所以就用電視咯。咁所以而家就諗住電視，跟住電視櫃，然之後呢度咧就係擺翻之前嗰張 day bed， 咁樣咧就可以喺度灑廢。其實應該都係啲 flat 瞓啦，baby 瞓嘅。我都係想好好拍條片啫。頭先有人敲門，跟住原來係叫我褪走個車，因為佢哋應該今日鋪出邊
嗰個 concrete 喎。呢個鋪埋我哋個 concrete 喎。咁我哋記住唔好踩到佢。好，都好。咁搬入嚟嘅時候應該乾晒就可以有路行啦。之前都要行自己翻一笪草啊。頭先講完啦，就係咯，我地方全部就係咁樣。入邊咧就係 laundry。咁樣咧 laundry 就都係呢個磚啦。然之後咧，星盤咧就用咗普通 standard，又好似加啲咁多錢要大少少咯，但係就唔要金色，因為貴，仲冇人睇到個 laundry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就係唔使加錢嘅細路睇。然之後咧就係貴啊，就好 standard 嘅 laundry 咯。跟住呢度就係個dining room啦，然之後就係出 backyard 嗰度門。全部門都係揀咗呢隻灰白色，係咯，感覺好似貴過白色同埋襟污咗少少，但係如果整白色都 OK 嘅。呢個就係廚房啦，係廚房啦，廚房係應該係全屋最貴嗰度，因為本來諗住廚房而家講，但係發覺太多嘢講，我下次分開條片另外講廚房。呢個就係廳咯，跟住之後 sofa 之後做個原木不規則形狀嘅茶几，然之後遲啲有 budget嘅咧買多張靚嘅藤椅擺喺呢度，咁就有呢個 Japan D 嘅呢個 style 啦，應該係咁樣。係啊，咁人哋色呢個好長，呢度好似要整整佢。但係啲色幾好，我覺得揀得唔錯嘅，我哋都自己讚自己咁，但係我係滿意嘅呢個效果。好，今條片就到呢度先，因為有啲長啦。下條片再講埋樓上同埋補翻頭先 skip 咗嘅廚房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，歡迎喺下邊留言問我嘅。同埋咧，記住 subscribe，咁你哋下次就可以見到下一條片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